嚟到第一題，咁有咩特別呢？咁一開頭同你講呢條叫2 ，OK？ 呢條又叫2，咁啊呢個叫3，呢個叫4，咁啊問究竟中間呢套幾長？做法有好多嘅，其實即係你可以用，譬如 cosine formula 啦，cosine formula 你可以係即係呢個叫 theta， 呢個叫180度減 theta， 你要計佢係絕對計得到，OK？ 絕對計得到。咁我可能會試下咁做，加條線過嚟呢度 ，OK？ 咁加完條線過嚟呢度有咩特別呢？咁我就係想令到佢呢條叫3，呢條叫1 ，OK？ 即係呢條叫2，咁就想令到佢呢啲嘢係一樣，即係呢兩個三圍係一樣，係啦。點樣講呢？就係話其實呢，你知道，因為呢兩條角一樣啊，咁呢兩隻角一定一樣噶嘛。嗱，呢兩隻角一樣，呢條邊一樣長。如果我加條邊入去，就話呢個係2，呢個係2，咁呢兩個一定係全等噶啦。咁所以你剩翻呢個係3，呢個係3，呢個係1，呢個係2。好合理嘅，其實如果你咁樣加落去，咁有咩特別呢？就係話，因為我而家想計嘅係咩啊？BD 嘅長度。咁我就係話，喂，如果你呢個位置加條直線落嚟，即係咁樣切落嚟啦，咁我應該一半一半嘅，畫得唔好啊。呢個一半一半，咁呢個0.5啦。嗱，我想問呢，就係你要計呢隻角，你就唔難嘅。其實0.5除2，跟住你用 cosine 計咧，就計到係75.5嘅。180度減佢咧，呢隻叫104，OK？ 話得㗎咯喎。其實你就撳 formula 02，撳3，撳2，再撳頭先個度數，直接出到呢個係4，係啦，可以咁樣做。當然你亦都可以用其他方法做啦。